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到 Moonlight，我係小幻。我係兔仔。咁係啦，咁呢條片就係我哋呢、Moonlight 嘅介紹片啦，第3條嚟嘅。咁上次同埋上次嗰條片就會鏟咗噶啦。咁係啦，咁講翻先啦。咁我就係呢個團長啦。咁猴子就係呢個副團。咁喺我隔離呢個兔仔呢，就係管理員嚟嘅，就係管理層嘅，管理我哋呢個 RC 群嘅啦。咁係啦，咁講翻我先啦。咁我就係小嚟嘅，咁我就改咗名改做小幻啦。咁原因就係其實我本身就係叫小幻嘅啦，但係我無聊得滯就改咗個名改做小月啦。同埋我哋呢一個團會玩電腦同埋手機遊戲㗎，仲會拍一啲微電影或者搞笑嘅影片，或者會挑戰啲嘢嘅。咁講翻先啦，咁我哋嘅 RC 群已經成立咗啦，我哋就會公開俾各位粉絲嚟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想知我哋個 RC 群嘅 ID 嘅話，我就會放喺呢條片嘅介紹嗰邊㗎啦。咁呢條片就拍到嚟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，可以點入下角嘅 like， 唔中意都冇所謂嘅。如果你想追蹤我哋嘅動態，可以撳右下角嘅訂閱。咁呢條片就拍到嚟呢度啦，各位拜拜。拜。